我低調。哈！唉。老公啊，唔經唔覺，我哋退咗10年啦，嗬。喂，嚟啊！執埋先啊！走啊！錢莊入面嘅人質太多，4大害蟲殺人斬硬，不宜硬闖。揾囧囧俠幫手。咁奇怪嘅，出邊粒聲都冇，唔通走晒？大哥，睇下，係向雙目管境有神嘅管境俠求救嘅孔明燈啊！我哋4大害蟲使射佢。喂，呢個人質唔襯你啊，俾我。好啦，你揾個過啦。大哥，呢個襯我啦啩？是但啦。做咩啫你？乜嘢咁好笑啊？咁多武功你唔學，係要學啲咁嘅武功。學啲咁嘅武功有啲咩問題啊？問題就大啦，咪成隻曱甴咁啊！永
蒋蒋侠叔叔，这个风车送给你。唔好叫我囧囧俠叔叔，叫我囧囧俠。哦，蒋蒋侠。嗯。哇！哥啊，你唔好嚇親個仔！關神咩叫你？男人喺出邊揾錢咁辛苦啊？咁醉酒梗係打下老婆啊，嚇下個仔咁啊嘛，唔係唔得係嘛？打我！教個仔，我教個仔，唔好打佢！我教個仔啊！搞佢！唔好嚇親個仔！係行開啊你！做咩啊？咁樣嘅？囧囧俠。囧囧俠有我咁好身材咩？女嚟喎！插板、膝頭、雞心，你同蘇蝦都冇事啊嘛？冇事，多謝你救翻我哋兩母子，多謝女俠。我叫香香俠啊，專幫忙一啲受到傷害嘅姊妹。香香俠，嗯。咦？你個面罩好靚喎！誒，罩咧唔可以立亂俾人掂嘅。喺邊度買㗎？高級訂製服嚟嘅。貴唔貴㗎？一次過訂幾套咧有折頭㗎。我咧原本諗住咧。放心啦，仲有香香神功係咁嘅。哇，咪嘛，我係。又會咁嘅？囧囧俠係宇宙最強，宇宙第一最強啊！囧囧俠地獄最強啦！哦，有蚊啊！你咁香，一定好惹蚊。係咯，好鬼死憎啲蚊㗎咋。好嘈，你好怕嘈嘅咩？不如我哋轉個地方。去邊啊？有你喺度，去邊都得啦。誒，你把聲哦，其實我成日用我把聲講嘢，都幾傷喉嚨㗎。人少少，唔知你介唔介意我用返自己把聲咧？係咪轉地方啊？哈，囧囧俠，你都走得幾快㗎喎！我都未自我介紹，我叫聶歡。
你咧？我叫一品紅。你笑咩啊？正啊！係咪哥？係頂啦！黐線㗎！呢嗰個咧，咪揾個捉貓個啦。佢啲貓成日走上樹度。嗰個啊，七姑啊，佢失眠想揾我傾心事啊。七姑都有揾我，不過係日頭。唉，好攰，真係好想可以簡簡單單有個家。我都係，不如除咗眼罩之後，以後我哋就係普通人，過普通人嘅生活。無論發生咩事，我哋都要喺埋一齊，永永遠遠唔會分開。你願意嗎？我願意。